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歡迎嚟到新樂天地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呢？就係嗰個大樹菠蘿，用嗰個培苗大樹菠蘿培苗，咁我哋就好簡單嘅啫。譬如喺街市買咗大樹菠蘿翻嚟食啦，咁啊佢係幫你搣好咗噶嘛，咁一粒粒嘅，咁啊有核嘅。好啦，嗰粒核咧就可以咧就要嚟擺落去培苗噶啦，擺落泥嗰度種噶啦咁樣。係啦，咁嗰粒核咧其實都有一個食用價值嘅喎，唔知各位食過未咧？就係話以為蒸熟佢，咁啊蒸10分鐘到嗰粒核咧就剝咗嗰個殼咧或者個皮咧就好好食嘅，有些少似嗰個栗子味嘅咁樣。係啦，咁啊有機會大家可以試下啦咁樣啦，咁好，咁我話俾大家睇睇先啦。好啦，嗱咁多位嗱，俾大家望望先。呢個就大樹菠蘿食咗個肉之後整嗰個核啦，咁即係就係種子啦咁樣。嗱，佢本身咧都係有少少出咗芽㗎啦，咁即係其實都係食咗肉之後擺喺度幾日之後等佢乾翻，即係洗咗佢啦，等佢乾翻啦，即係用啲水洗佢啦，等佢乾翻。乾翻之後咧，佢就會飆少少芽㗎啦。咁啊，依家最啱種㗎啦，咁樣嗱。咁啊，預備啲泥啦，又係好簡單嘅啫。咁點解要種咁多咧？咁樣因為嗱，佢唔係粒粒咧，都即係粒粒種子都會變咗一棵苗㗎嘛。咁所以我哋種多啲，咁啊揀啲壯嘅，再種下地下咁樣。係啦，咁啊最穩陣㗎啦。好啦，咁點樣種咧？就係好簡單嘅啫。嗱，首先呢度咁咧就撥咗條坑啦，撥咗條坑。好啦，咁就可以嗰條坑之後咧，可以排落去噶咯喎。嗱，呢度一粒啦，兩粒啦，三粒啦，係啦，咁喺度排落去啦。排密啲唔怕嘅，因為佢唔係棵棵得噶嘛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啊撥翻冚翻住佢啦。嗱，擁翻住佢啦，咁擁翻住佢。好啦，咁擁翻住佢之後，呢條坑又係咯喎。好啦，咁呢條坑又係啦，咁樣擺落去啦。一粒，好，咁呢度又撥翻過去咯喎。咁就唔好太深，都唔好太淺。咁啊呢個就係寸半到啦，嗰個深度就係嗰條坑。咁又係嚟呢個啦，又係呢個擺落去啦。咁嗰個芽點咧就係啦，個芽點可以咁樣放嘅。嗱，咁樣放就得㗎啦，個芽點。咁啊，佢會飆翻上去嗰個泥面嗰度㗎啦，咁樣係一粒。咁啊，又係呢個就掹翻住佢啦，咁樣嗱，咁好方便嘅。好啦，咁又到呢一粒啦，好啦，呢度一粒啦，呢度一粒啦，呢度一粒啦。好嗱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搞掂㗎啦。嗱，掹翻啲泥，咁最後呢度點咧？咁我都預備咗多少少泥嘅，咁因為泥多少少唔怕嘅，咁啊掹翻住佢啦。呢個好啦，嗱，咁啊搞掂㗎啦。咁啊等佢，依家就等佢出芽啦。咁樣嗱，最關鍵咧就要淋水佢。咁淋水咧都有啲即係都有少少要留意嘅，唔好第一個咧就唔好沖咗佢上嚟，即係唔好沖咗嗰個種子上嚟，係啦。如果咪就嘥晒啦，係啦咁就啦。咁基本上 OK 㗎咯喎。嗱，第一次淋水咁淋，依家望一望都種子唔會即係嗰個種子唔會沖咗上嚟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就淋嘅時候慢慢淋，咁啊濕淋晒啦啲泥咁樣 OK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推介下呢條片俾中意種嘢嘅人啦，或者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